但係嚟到廣東道呢度咧，有個小街市，好多人係賣生果啊、賣菜啊，但係亦好乾淨一個 flea market。It is a super clean open market。你唔聽錯啦。好正。工多放樣嘅， 21支蔗好粗嘅，黑蔗。